佢話：哎呀，阿 Sam 啊，阿張醫師咧，我睇幾次咧，佢都唔幫我針灸啊。佢好想針灸係，因為佢都好嚴重嘅，有啲嘢係。咁我好想針，你係都唔幫人針喎。跟住後尾咧，佢話你同佢解釋完咧，佢又明白啦咁。老土啦，又講句咯，該怎樣治療就怎樣治療，唔係嚟就針灸噶嘛，唔係攬埋就風濕噶嘛。有人話你啊咩因人而異啊，講晒嚟咁。但係呢個係事實，唔係針灸冇用。我哋針灸要評估係用補定瀉，我哋痛啊講痛症，聽講痛症啊 Sam。我哋不榮則痛，不通則痛。咩概念咧？不榮，繁榮昌盛嘅榮。不榮因唔繁榮。真係唔榮啫，冇血，真冇料到。冇料到，冇營養，冇嘢到榮啊嘛，係嘛？係。繁榮昌盛啊嘛，係嘛？好啦，呢個痛就缺血啦。缺血性嘅疼痛，虛性嘅疼痛，呢個時候你刺激用針刺激佢，刺激冇用，你又用灸啦。OK。或者用好輕巧。甚至摸啦、點穴啦，嗱呢個就不榮則痛。你間針落去，對唔住，越針越痛。另外一種不通則痛，佢唔通啫嘛，大把錢，大把血，就係唔通。刺激佢，咁不通則痛有幾個概念？嗱，籠統啲講咪淤血嘛，肌肉損傷之後，咁佢產生好多分泌嘅物質。第一佢保護住佢噶嘛，但呢種去唔到啦，就黐埋啦，黏成我哋個黏連啦。第二長期受損，受嚟惡力壓力，佢又要收埋一束嚟保護啦，唔好再受傷啦，又黏連啦，你係咪結節黏連啦？呢個時候用針直接針刺到呢個穴位。第一現代語講鬆解黏連，實際就係通經活絡，針散咗佢，針通咗佢，血流就翻正常血流，咁啊痛就消除啦。頭先你講個朋友。話唔同佢針灸，因為佢虛。我哋針灸要建基一個咩基礎？有個物質基礎，即係氣血。頭先我哋之前講榮啊嘛，不通則痛，不榮則痛。冇咗物質，亦都會產生疼痛個病變。譬如頭先我哋有講過針灸嘅機理，就話首先佢一定有物質基礎先噶嘛。係頭先你講呢位朋友咧，佢虛得咁緊要。虛嘅人咧特別怕痛嘅，因為佢冇咗啲物質噶嘛，記唔記得虛嗱冇能量係嘛？冇能量去抵禦嘅痛，起碼冇嗰隻內啡肽啦，止痛物質啦，少啦，仲有止痛嘅機制佢都出唔到嚟啦。係你咁執落去咁咪真係死，你真係叫佢死。有個災區有災難，我哋運啲嘢去，但如果冇嘢。你點樣通都冇用啊！好多車都冇用啊！冇用，車唔到啲貨幾條高速公路都冇用啊！飛機都冇，你冇嘢運去噶嘛？另外我有嘢嘅，但係失咗嘛。咁我嗰個時候我先針啊，疏通經絡嘛針灸。嗱，我理解咧，人體咧，即係好似呢一個社會咁樣嘅。OK， 咁我哋有好多網絡，供電嘅網絡、公路嘅網絡。OK， 咁有咩用途咧？水電係啦，水電啊，同埋呢啲物資啊，有條路啊，車啲嘢過去。咁都有垃圾又要車翻走嘛？呢啲網絡如果吐故納新啦，係嘛？係嘛？新陳代謝啦，係啦，即係要流通得好。係啊，如果當我哋啲嘢塞咗，咁嗰個位就垃圾出唔到嚟。係啊 ，OK， 嘢食又去唔到，咁好大鑊噶喎。大鑊，咁咪病咯。哦，係咪啊？幾好啊！你理解得非常叻啊！話你跟咗我幾次叻咗咯，越嚟越叻啦。係啦，所以頭先。你講嗰位病人，當然佢後嚟明白咗啦。電廠又壞晒，水庫又冇水，你運乜鬼啫？即係個人太虛嘅時間咧，就係其實唔應該針嘅。係冇效啊嘛。冇效，淨係冇效，適得其反添嘛。